好啦，而家咧開始呢個 Villa 嘅 tour 啦，未住過啲咁靚嘅地方，咁咧就同佢哋傾咗啦，咁咧就加咗400蚊啦，大約，咁咧喺呢度咧就住3晚，係啦，睇一睇啦。呢度出面呢，就係一個花園仔，呢啲呢，全部係熱情果啊 ，passion fruit 好多啊，不過未食得。係啦，呢個棚呢，係 passion fruit，咁隔離呢，都仲有一間嘅，不過隔離呢，呢幾日都冇人住嘅。呢度就係咁樣啦。呢一嚿呢，就係一個好正嘅泳池嚟嘅，呢一個一陣間就會過去嘅啦。係啊，咁而家就嚟返呢度啦。好啦，咁入去睇下啦，睇下我間 Villa， 睇下我間私人別墅，3日嘅私人別墅。OK， 趁我未將啲嘢搞到亂晒之前呢，就喺度睇下咁樣啦。呢度係下層，咁咧有上層嘅喎。佢哋啲人咧係，尋日見到佢哋咧喺度執房啊咁樣咧，佢哋啲玻璃咧係真係抹得好乾淨㗎，冇手指毛，冇啲跡啊咁樣喺度嘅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廁所浴室。啲洗頭水啊，同埋啲梘液咧，全部都係啲香薰油嘅梘液洗頭水嚟嘅。係啦，呢個咧都係半露天嘅喎，咁但係當然有個簾你可以拉咗落嚟嘅。出面好多咧，好多花。OK，閂返個門先，因為呢度裡面咧係開咗冷氣，間房係有啱啱有電單車經過，佢哋呢度其實主要人咧都係啲人全部都係用電單車嚟代步。好，閂返燈先。好，上去上面睇啦。個樓梯上成，都會睇到隔離嗰間屋嘅，不過呢幾日冇人住。係啦，咁呢個可以睇到啦。有啲聲，可能係啲風吹到啲嘢。嗱，呢度就係上層啦。上層呢，就係一個半 open 嘅 area 嚟嘅，有廚房嘅喎。其實呢係可以喺度煮嘢食嘅喎。
有呢個電爐啦，係啦，其實係 OK 㗎。我頭先睇過，有啲煮嘢食嘅嘢都齊㗎，係啦。咁就有得洗潔精啦，洗嘢嘅嘢啦。呢度啲水咧應該係有 filter，可能係可以就咁飲嘅咯。不過 anyway 我都會煲水㗎啦。早2日嚟嗰陣咧，沿途喺生果檔買咗啲芒果啦，同埋火龍果。3個芒果，3個火龍果咧就係圍起咧係60蚊咯，係啦，好似貴咗啲啊嗬，係啦，但係好甜嘅喎。我個印尼杯麵啊，好味㗎，其實都圍起上嚟應該好似3蚊到啊，係應該買多幾個。可以睇下出面咧，佢其實有啲士多仔咧，應該係啲村民咧喺度，佢有啲零食啊咁樣，可以睇下仲有冇杯麵賣。嗱呢度，咁櫃桶都有齊餐具啊，唔知係真係可以喺度整嘢食咯。我諗係因為有啲人會揸車嚟啦，或者如果係你可以約佢哋啲 shuttle bus 咧，落去附近最近嗰個地方嗰度買嘢咯。係啦，不過一個人就唔使搞咁多嘢啦，都一樣有啲茶啦，同埋咖啡。係啦，呢個茶咧幾好味㗎，係啦，呢個茶幾好味嘅。咖啡我聞過都好香，不過我唔飲齋啡啊，所以如果冇奶咧就唔得啦。有糖啊，仲有呢一個茶包嚟嘅，又係呢個茶包都 OK 嘅，都好味嘅。都唔錯嘅，係啦。佢就啲嘢都係 organic 咯，全部都係好多都係自己，好似整嘢食咁，好似好多都喺度自己呢度生產啊，種植。咁有多士爐啦，有呢個熱水煲熱水啦，呢度有水啦，係啦。咁雪櫃就係咯，都係嗰啲嘢啦。呢2罐啤酒我自己。都係嗰啲嘢啦，跟住就乜都冇啦。好，咁睇翻呢度啦，好正啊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咧呢度係食嘢㗎啦，呢度俾你坐喺度做乜都得㗎啦。係啦，外面係咁樣啦。頭先嗰啲熱情果咧就喺呢度啦，呢度都睇到有幾個，好多熱情果。佢其實我見到好多地方咧種菠蘿啊、木瓜啊、香蕉啊咁樣咯，所以佢呢度啲生果其實真係唔需要去買，係啦，喺出面買咯。咁同埋呢度都根本呢個島都係好多種呢啲嘢嘅地方咯，咁所以咧就食材係新鮮嘅咯，係啦，咁都係個頂咧就有個吊扇。咁呢度下面咧係有啲屋仔嘅喎，咁我問過佢哋呢度全部咧都係啲村民啦，咁同埋啲村民咧多數都係喺翻呢度做嘢嗰啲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出面呢度咧係有一間新嘅 villa 起緊，係啦。尋日我都有經過嘅，嗰度就近啲reception，係啦。呢一座咧應該係個 reception 嗰度啦，係啦，呢一座。咁但係如果行落去咧，我諗都要，我諗 within 10分鐘咯，我覺得應該冇問題嘅啦，10分鐘度應該行到過去啦。係啦，咁就大致上係咁樣啦。